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Vivi。 咁有好多咧想移居过嚟英国嘅香港人咧，其实都睇中咗 Bristol 啦，就好想喺 Bristol 呢度买楼。但系如果有留意开 market 嘅话咧，其实大家都知道咧 ，Bristol 嘅楼咧已经贵咗好多噶啦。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推介一个 Bristol 嘅新盘 Hugo Park， 咁而且咧价钱仲相当有惊喜添啊！嗱，两房单位咧都只系34万英镑起 ，Phase One 咧开卖嘅时候咧已经卖晒噶啦，咁而家 Phase Two 咧就即将会开售添。Hugo Park 的位置呢其实就在 Bristol 的 Kingsham， 由 Kingsham 去到 Bristol 的市中心呢都只不过是10分钟的火车就已经到了。好了，现在就跟大家一起看看 Kingsham 这个区到底呢外面呢是怎样的。大家看到呢整条街呢都比较静一点，即其实整个环境呢都比较是宁静一点的，整个感觉比较舒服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咧都係好近 Bath 噶嘛，咁咧你會見到咧好多 buildings 咧，其實咧呢一度咧都會有一啲比較近比較似一啲 Bath 嘅風格啦，咁啊，所以其實咧啲 buildings 都靚嘅喺呢一邊。如果你在呢個屋苑度住嘅話，其實你不揸車嘅話都很方便嘅，因為20分鐘的步行時間你就已經可以去到 Town Centre 啦。但如果你不想行嘅話，其實正正屋苑門口出面就已經有個巴士站噶啦。嗱，咁呢一度巴士可以直接去到 Kingsham 的 Town Centre 啦。咁另外去到 Bristol Airport 咧都有噶。咁如果你哋想去 Bath 嘅話，其實對面咧個對面馬路坐對面的巴士就已經可以去到 Bath 噶啦。最近樓盤的火車站就是 Kingsham Station， 如果你想出去 London 的話，可以去到 Bristol 那裡轉車，其實大概火車一個半鐘頭到就已經可以去到了。如果你們有 plan 想去 Europe 旅行的話，其實這裡駕車直接去到 Bristol Airport 都是30分鐘時間而已。Kingsham 呢一度咧，雖然其實就係一個 small town 啦，但係咧其實有好多英國人啦，特別咧就係有家庭有小朋友嘅咧，都中意咧喺呢一度住嘅。點解咧？首先就係因為咧，佢呢一度嘅 crime rate 咧其實好低嘅，佢嘅 average crime rate 咧比起英國咧係低11% 添嘅。Kingsham 呢一度咧，其實佢嘅校網咧都唔錯噶。嗱，咁喺區內咧，其實學校就唔算多，有10間嘅小學啦，3間嘅中學，但係咧貴精不貴多啊嘛，因為咧佢哋都係 Ofsted 評級為 good 同埋 outstanding 嘅。咁喺 Hugo Park 隔離咧就已經有咧間 Ofsted 評級為 good 嘅中學啦 ，Wellesley School。嗱，咁呢一度咧佢哋嘅學生咧嘅 GCSE 成績咧有成80% 咧都可以攞到 Grade A to C 嘅喎。咁而且咧佢嘅主科學術成績咧仲係全英國 Average School 咧高出1分添啊！咁所以咧佢係成個英國嚟講咧 Top 14% 嘅好中學嚟噶。喺呢度住嘅話咧，其實你有成 over 90% 嘅 chance 咧都可以入到呢一間中學噶啦。如果小學嘅話咧，就可以分別入到 Outstanding。St. John's Church of England Primary School 啦，又或者係 Good 嘅 Chander Infant School， 咁所以咧家長們咧應該就可以放心啦。咁而正正喺屋苑呢一度咧，就會有一間新嘅小學咧新起，一間 brand new 嘅小學嚟噶。咁咧佢將會喺9月或者10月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學生開始入讀噶啦。咁所以呢一度咧就好方便啦。屋苑呢一度咧，其實行路過條馬路2分鐘嘅時間咧，就可以過到嚟 Waitrose 呢一度噶啦。咁咧日常生活百貨咧，其實就已經可以喺呢度買齊曬啦。跟住對面咧，亦都有間 KFC 同埋 Domino's Pizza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唔想煮飯嘅時候咧，喺度叫 take away 都可以好方便啊！咁由屋苑去 High Street 都真係好方便嘅，揸車都係大概2-3分鐘到啦，一條直路就已經到㗎啦。咁嚟到 Town Centre High Street 呢度啦，咁其實有唔少嘅 supermarkets 啦，有 Sainsbury's 啦、Iceland 啦，又有 Butcher 啦、Independent Shops 啦、Coffee Shop 啦、銀行啦，基本上你想揾到嘅嘢咧喺呢一個 High Street 嗰度咧。都全部可以揾到曬，同埋咧成條街咧，你行嘅時候咧，其實個感覺咧好闊嘅。仲有佢呢一度咧，可能真係因為鋪頭唔係話真係好似 city 嘅時候咁多鋪頭喺度，所以成條 high street 咧，成個感覺咧好乾淨嘅，好整潔、好乾淨咁樣。最重要嘅咧就係咧呢一條 high street 咧有齊曬 Chinese takeaway 同埋日本餐廳，呢度都有啊。由 Kingsham 去到 Bristol 的市中心咧，揸車大概15-20分鐘到啦，就到噶啦。咁不過如果你哋想近近地都可以 shopping 嘅話咧，附近咧就有一個 retail park， 咁亦都有齊曬唔同類型嘅鋪頭噶啦。
其實呢個 retail park 咧一啲都唔細嘅，因為咧你可以見到有 Faction 嘅話，你有 Matalan 啦，又有 TK Maxx 啦 ，Sports Direct 啦 ，Harvest 咧就係買一啲嘅汽車用品啦，又有 coffee shop 喺度啦。咁仲有如果你要買家品嘅話咧，有 B&M 啦，亦都有 Home Bargains 啦 ，Harvest 同埋 Dreams 咧就係買一啲床上用品嘅。十分鐘車程之內咧，你已經可以買到你想要嘅嘢啦。入到嚟呢間 B&M 咧，其實咧佢係英國其中一間大型嘅家品店嚟嘅。英國咧呢一啲類型嘅家品店咧，其實除咗真係家庭用品啦之外咧，佢仲有呢啲嘅我哋叫方便食品啦。基本上你喺 supermarket 嗰度可以買到嘅嘢咧，其實呢一度咧都會有嘅。我自己咧有一樣嘢咧，有一樣嘢我嚟親 B&M 係一定要買嘅，就係呢個。我自己因為我自己就好中意食呢一個 spice 呢個cajun 呢個 cajun 呢一個粉咧，撈落啲雞翼度啊，你可以點咧，咁就好野味嘅。所以咧呢一個咧，我就係每一次嚟到 B&M 嘅時候咧，我一定會順手攞一支嘅。嗱呢一度咧，除咗頭先你見到嘅日用品之外，呢一啲譬如一啲燈啊，即係一啲裝飾屋企裝飾嘅物品咧，其實呢一度咧都會有得賣嘅。平時咧，如果你想買一啲櫃桶啊，又或者一啲 shelf 啊，一啲書台啊，想要自己砌嘅話咧，咁好多時你第一時間諗起咧就係去 IKEA 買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其實因為唔係區區咧都會有 IKEA 噶嘛，但係咧。基本上咧，區區都會有一間或者兩間嘅 B&M 嘅，咁所以咧呢一度買咧亦都相對嚟講比較方便啲啦。嗱，由 Hugo Park 咧行到落嚟大概15分鐘左右，或者都係揸車幾分鐘啦，就已經可以落到嚟呢個 Kingsham 嘅 Memorial Park 啦喎。嗱，咁呢一度咧，其實大家見到咧一個好大型嘅 park 啦，佢咧其實係一個 Riverside 嘅 park 嚟嘅喎。咁咧，你除咗有 Waterfront Walk 之外咧，咁仲有小朋友嘅。公園啦，又有 coffee shop 啦 ，cafe 喺呢一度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咧呢一個公園咧，每年咧其實都會有一個 music festival 嘅喎。佢咧其實已經舉行咗超過有25年嘅啦，所以咧好出名、好熱鬧嘅。所以話，如果你住喺呢一度嘅話咧，其實無論你係大人定抑或係細路咧，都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咧，可以俾你選擇喺度玩啊！如果咧你哋中意啲好動少少嘅活動咧，去埋另外一個公園咧就啱曬啦。嗱，由屋苑 Hugo Park 行路10分鐘，或者揸車幾分鐘咧，就可以嚟到呢一個 Somerset 其中之一個最大型嘅 Adventure Park Avon Valley Country Park。呢一度咧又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動物睇啦，又可以 camping 啦，或者 glamping 啦，咁你唔使自己帶 tent 過嚟啦。嗱，咁一入嚟咧，我哋睇咗呢個四房單位先啦。咁咧，而家入嚟呢一度咧，就見到有一個書房啦。咁書房咧，因為佢書房有窗啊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基本上咧，你喺度做嘢嘅時候咧，成個感覺咧，亦都會舒服一啲，同埋空間其實好大嘅。好啦，嗱，咁入嚟睇下呢個 living room 啦。一入嚟咧，都係一大邊窗啦。咁另外咧。牆兩邊咧，其實咧都仲可以擺到，每邊都可以擺到個四座位嘅 sofa 嘅喎。咁但係當然，如果你話唔想擺兩邊 sofa， 擺個 L shape sofa 咧，都冇問題嘅。嗱，咁入嚟廚房啦，廚房空間咧的而且確就真係好大嘅。嗱，咁啊一樣啦，微波爐、雙焗爐一定包啦。咁另外雪櫃啦、freezer 啦，仲有 dishwasher 啦，呢啲一定包噶啦。嗱，咁另外呢邊咧就係 utility room 啦，嚟呢個 utility room 咧就好夠大咧，你可以擺到洗衣機同埋乾衣機噶啦。嗱，廚房呢度咧有個中間嘅位置咧，其實就好夠闊嘅，因為呢一度咧大家就已經可以睇到放咗一個6人嘅餐台之外咧，呢一邊其實咧仲有一個細嘅小偏廳嘅，就望住個 garden， 成個感覺咧。亦都好 relax， 咁咧有陣時你坐喺度咧，開咗道門嘅話咧，成個環境感覺都好靚啦。嗱，咁入嚟睇呢個 master bedroom 先啦。嗱 ，master bedroom 啦就一定有 ensuite 啦，咁 ensuite 就用企缸啦。另外呢度咧就有一個大窗，咁啊成間房咧照入嚟嘅時候咧就會好光猛啦。另外咧呢一度咧亦都有一個大嘅 built-in 衣櫃，咁咧就由頂去到底咧成個。都有4-5尺咁闊噶啦，呢一個。
嗱，呢一度咧，原來仲有第二間 master bedroom 嘅喎。嗱，呢一間 master bedroom 咧，仲更加大啲添嘅喎。嗱，一樣都係有 en suite 啦，咁一樣都係用企幹啦。咁另外就係呢一個大窗啦，又係照咗入嚟，成間房咧就好光猛啦。一樣都係會用一個大嘅 built-in 衣櫃，呢一個咧係再更加大啲，起碼有成六尺嘅。三邊落床之餘咧，仲要係比其他可以三邊落床嘅房咧更加闊啊！即係你喺依度行條路嘅話咧，成條路就係好闊添啊！嗱，呢一個屋苑咧 ，Hugo Park 咧，咁其實咧佢咧就有兩房至到五房嘅單位嘅。兩房咧其實咧就只係由$34,000起啦，三房咧就$395,000起，咁四房咧都只係$450,000起，最抵咧就係五房啦，因為咧都只係由$655,000起嘅咋，同埋咧最少咧都會有包兩個車位嘅，有一啲咧仲會有埋 garage 添㗎。嗱好啦，今日咧就睇住咁多先。如果咧大家都中意嘅话咧，想知道更加多资料嘅话咧，记得要随时联络我啦。另外，如果大家都中意条片嘅话咧，记得要 like、subscribe and ring the bell please。下次见，拜。一、二、三 ，Everybody，all the best， 拜。